我嘅角色就係貓貓，其實我隻貓嚟。喺呢個腦塞住咗嘅時候，就可以上網去睇下其他人係依家做緊啲乜。See You the Ghost Cat. This one is like a Frankenstein. 我自己策劃風格係比較中將啲好古怪嘅嘢 mix 埋一齊。用一世時間去做嘅嘢嚟嘅。對於我嚟講係真係一個不可或缺嘅。I like to tell my story with my work because I'm not good at telling my story. 個筆畫咁樣，咁我就諗每一個筆畫我係點樣做出嚟。係非常之好嘅活動，同埋第9屆嘅展覽啦。我記得以往就係喺9展度做嘅。Art 呢樣嘢係無處不在，亦都會有好多唔同嘅機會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只要你熱愛嗰樣嘢咧，其實就所有人都會睇得見。值得嚟睇下咯。咁啊，小朋友更加可以睇下一啲大哥哥大姐姐去做佢自己嘅創作嘅時候，其實一開始都係唔係咁容易嘅。